經文係約翰福音4章34至36節，用和合本嘅，有請趙子俊弟兄上台誦讀。約翰福音4章34至38節，第34節，耶穌說：我的食物就是遵行差我來者的旨意，作成他的工。你們豈不說，到收割的時候還有4個月麼？我告訴你們，舉目向田觀看，莊稼已經熟透，可以收割了。收割的人得工價，積蓄5穀到永生，叫撒種的和收割的一同快樂。俗語說：那人撒種，這人收割。這話可見是真的。我差你們去收你們所沒有勞苦的，別人勞苦，你們享受他們所勞苦的。經文讀畢，願神嘅話語賜福於弟兄姊妹。唔該，子俊弟兄誦讀嘅今天嘅經文，接著落嚟係講道，講題係重尋使命。我哋有請梁友東牧師。好，弟兄姊妹平安。嚟到恩語堂咧，有好多唔同喎，特別去到副堂咧，能夠見到咧，改建咗更新咗。盼望咧，我哋每一個咧，弟兄姊妹都被更新。時代不斷嘅改變同埋變遷，我哋有冇睇到神嘅心意喺我哋當中？要我哋點樣喺呢個世代當中去服侍見證？正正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嚟嘅分享，重尋使命。香港咧，其實喺開埠到我哋下一章嘅 PowerPoint 好嘛？一齊讀呢2句標語好嘛？前面先，前面一齊好嘛？不忘初心，牢記使命。可能大家都好熟我哋嘅領導人經常講嘅。但對教會嚟講，我哋嘅初心係乜嘢咧？神俾我哋嘅使命又係乜嘢咧？喺香港開埠初期，乜嘢都冇嘅時候，百物待興嘅時候，邊一個嚟到去回應社會裏邊種種嘅需要咧？大家有冇領受過當時嘅恩惠？我50、60年代出世，當時咧香港都仍然係好窮㗎，係咪？我喺一個嘅天台木屋裏邊去出世嘅成長，阿爸阿媽都係喺好基層、好貧窮嘅。弟兄姊妹咧就瞓碌架床上邊，媽媽瞓下邊。我哋都經歷過好多張棉胎要綁住4隻角。點解？一打風啊嘛，一硬咗就冇得，大家冇得冚。窮都窮過嘅，大家香港未係一個咧，大都會一個咧大城市，嗰陣時乜嘢都冇，邊一個嚟到去回應當時社會嘅需要？你有冇領受過當時嘅恩惠？我好記得阿媽講話，當時就係教會係咪？教會咧嗰陣時派米派奶粉派麵做好多慈惠嘅工作開始就興教辦學社會服務、醫療等等嘢。點解今日香港咁多教會辦嘅學校啦社會服務呢？就係昔日神感動一班嘅西教士，唔同嘅差會，睇到當時社會香港社會裏邊種種嘅需要，嚟到回應當時嘅需要嚟到去服侍、去見證，以至建立到今日，我哋睇見教會喺社會當中有美好嘅見證。但社會慢慢變遷啦，今日香港已成為一個大都會，坐擁好多嘅儲備，好多資源咧都係從邊度嚟？從政府而嚟噶啦。所以今日教辦學辦社會服務，可能都會攞政府嘅資源，但卻係慢慢教會失卻咗神俾教會嘅使命。教會嘅使命係咩咧？
我哋講話好多時講話一個整全嘅使命，係關心到人嘅咩啊？身心社靈嘅需要。但今日好多時教會同社會裏邊咧有好多嘅分割，甚至教會辦嘅社會服務、教會辦嘅學校都面對好多嘅張力，因為你攞政府嘅資源你要去做翻社會政府所要求嘅種種嘅價值觀念但教會嘅點樣持守我哋嘅信念價值咧，其實慢慢就模糊咗啦。所以今日教會要重拾翻神俾教會嘅使命係乜嘢？正今日我想同大家嚟分享。頭先大家讀一段嘅經文咧，係喺約翰福音4章裏邊講到耶穌同門徒經過撒瑪利亞，當時係正午，門徒咧佢哋行路困倦，門徒就去買食物，耶穌就坐喺個井旁度。有一個撒瑪利亞婦人嚟到中午正嚟攞水，耶穌同佢談論到飲嘅井嘅水，跟住咧再談論到話，如果你知道問你攞水飲嗰個係邊個，你一早求佢，佢就會賜俾你活水，飲咗你永遠唔渴。呢個婦人就問耶穌攞水飲你賜俾我。耶穌就跟住叫佢咩？叫你丈夫嚟。呢婦人即刻防衛機制起嚟，我冇丈夫。耶穌話：你之前有5個，呢一個都唔係你嘅丈夫。跟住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就認識到耶穌原來佢就係一位要嚟嘅彌賽亞，我位救主，將我過往嘅事講晒出嚟。莫非佢就係我位救主？佢就認識耶穌就係我位救主。跟住佢將我個桶打水嘅桶放低，走去城裏邊話俾成個城嘅撒瑪利亞我啲人聽，哇！嗰個將我過往嘅事唔見得光，唔想俾人知嘅事講晒出嚟，以致撒瑪利亞城嘅人去揾耶穌，跟住佢哋認識耶穌就係我一位嘅真救主。故事就係記載就喺呢段經文裏邊。跟住門徒翻嚟啦，帶住食物翻嚟，見到耶穌門徒見到耶穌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傾偈，佢哋都好奇怪。跟住遞食物俾耶穌話，耶穌話：我已經有食物，我嘅食物就係遵行差我來者嘅旨意，作成他的工。正今日好想同大家嚟到分享。第一點我哋講嗰度係就係遵主旨作主工。耶穌話：我嘅食物就係遵行差我來者嘅旨意，作成他的工。神嘅旨意係乜嘢？我相信耶穌佢好清楚，今日佢嚟呢個世界上面要成就呢個嘅救恩，將神嘅福音能夠去傳開，係咪啊？耶穌經過撒瑪利亞呢個地方，佢知唔知道會遇上呢個撒瑪利亞婦人？佢知唔知道咧？撒瑪利亞城裏邊有好多未信主嘅人。耶穌知道，即係耶穌睇重嘅唔係飲嘅水。正如嗰個婦人所講話，我雅各井嘅水係解我哋嘅渴，我哋嘅牲畜祖先都係湧咗井嘅水。門徒帶食物翻嚟，同樣都係食物同埋水係人生存必須嘅嘢嚟，係咪啊？但係耶穌所睇到嘅唔係單單食物同埋水。耶穌係睇到嘅就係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心靈深處佢嗰個需要係乜嘢？可能佢係需要一啲感情嘅依偎咯，係咪啊？可能一段嘅感情帶俾佢傷害，兩段感情帶俾佢傷害，以致佢生命非常嘅破碎。但係當耶穌嘅活水湧流喺佢生命裏邊，佢生命不一樣。佢能夠過往避開人，今日佢能夠去面對人，走翻去城裏邊話俾人聽，嗰個就係真救主。今日同樣都係，今日我哋有冇行喺神嘅旨意，察驗神嘅旨意？神嘅旨意係要回應嗰個世代嘅嗰種嘅需要。
神嘅旨意係需要去突破嗰種傳統思維，願意有一種更新改變。當耶穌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去講到話飲嘅水，突然間呢個婦人嘅話題一轉咗去咩？你哋禮拜聽住啊！你哋禮拜咧就喺耶路撒冷，我哋禮拜咧就喺呢個山上邊。跟住耶穌點講啊？佢話時候到啦，今日拜父唔係喺耶路撒冷，唔係喺呢個山。今日拜父係用咩拜父啊？大家一齊講好嘛？應該好熟嘅呢段經文，用咩啊？心靈和誠實嚟到拜父，好特別嘅。耶穌佢哋好講係啲宗教嘅儀式，係咪啊？禮拜，但耶穌講係咩啊？拜咩啊？拜父啊！同天父點樣能夠結連一種關係？耶穌好清楚神嘅心意係要將佢帶嚟到，讓呢個撒瑪利亞婦人生命改變，要帶嚟呢個城裏邊嘅人都要生命認識真救主。其實耶穌頭先講話嗰種嘅突破傳統嘅思維，呢種更新改變係超越咗當時人種種嘅嗰種傳統嘅規範。第一嘅規範就係男人同女人可唔可以傾偈接觸㗎？唔得㗎嘛！門徒翻嚟覺得，哇！耶穌點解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傾偈咧？咁樣嚇，係咪啊？呢個係第一個突破。耶穌佢點樣睇人？耶穌睇每一個人都係神所愛、神所寶貴。今日教會我哋睇唔睇到我哋不同群體嘅需要，我哋嘅鄰舍嘅需要？頭先我哋分享到佢講到宣教，好多宣教嘅群體未得之民裏邊，佢哋需唔需要福音？需要。我哋睇唔睇到？當耶穌走遍各城各鄉嘅時候，佢睇到咩啊？好多人困苦流離，好似羊冇牧人一樣，佢就睇見就憐憫。今日我哋同樣都要睇見呢個時代上面嗰個需要係乜嘢？點樣嚟到去回應？其實需要一種願意、一種勇敢嚟到突破改變。跟住耶穌話係咩啊？拜父係用心靈誠實拜父，意思就話係點樣啊？點樣讓人能夠與天父、與上帝能夠相遇嘅一個環境、空間、時間，唔係定時定候，唔係喺特定嘅環境、特定嘅地點耶路撒冷或者呢個山上邊。耶穌唔係。其實今日我哋面對社會嗰種咁大嘅變遷嘅時候，如果我哋都唔去更新、唔去改變咧，我哋就會走喺時代嘅尾巴後邊。可能今日我哋當中好多我哋嘅長輩啦，係咪啊？你哋都會認識滕近輝牧師，係咪？哇！呢個大家都應該好識。滕近輝牧師喺佢一本書裏邊叫《時代嘅挑戰》，喺佢第一章裏邊講到時代嘅洪流同埋夾縫。佢就提到，如果教會冇聽到時代嘅呼聲，冇聽到時代當中嗰啲人嘅聲音嘅時候，冇回應佢哋嘅需要，就會跌喺時代嘅尾巴後邊就會跌喺嗰個時代嘅夾縫嘅當中。滕牧師真係好有先知嘅體見。佢話當時點樣去做青年工作？突破蔡元雲醫生、蘇恩佩姊妹，可能我哋呢一輩我哋嘅領袖都會認識，係咪啊？學生運動嘅開始，陳喜謙牧師係咪啊？開始咗。你冇諗過當時已經有媒體宣教啦，透過咩啊？突破時刻啦，突破雜誌啦，係咪啊？陳牧師話當時點樣接觸啲年青人啊？佢又開咖啡室，開啲。我哋冇諗過今日我哋幾多教會開咩啊？共享空間係嘛？開咖啡室啊，開咩啊？又接觸社區人士啊！你知唔知今日年青人最中意去邊度啊？去 Starbucks 係咪啊？去 Starbucks， 你冇諗過滕牧師喺我段期間已經諗到要點樣去接觸我哋社區有需要嘅人，點樣能夠去
去服侍佢哋。其實我哋真係需要更新，需要有一種改變嘅思維。無論喺環境，喺我哋傳統，如果我哋嘅傳統，如果我哋做嘅嘢唔能夠讓人與上帝嚟到去相遇、建立呢個關係嘅時候，一切都係枉然，係咪？今日求神俾我哋敢於突破嘅思維。喺疫情底下，人社會裏邊都停擺嘅時候，教會有冇停擺？教會唔應該。教會喺最需要嘅時候、最黑暗嘅時候，教會要成為光、成為鹽嚟到作見證。基督徒係需要一份勇氣，呢份勇氣係敢於面對困難、挑戰、危險，願意敢於走出去。你有冇諗過喺疫情，我啲教會嘅弟兄姊妹願意走出去服侍社區？疫情過後咩現象啊？啲人嚟教會啊，教會有增長喎。但係如果我哋冇回應社會嘅需要，我哋係跌喺時代嘅尾巴後邊，好似滕牧師所講，我哋就被洪流沖去。今日歐洲嘅教會，你睇到以往幾咁興旺，但係今日歐洲嘅教會嗰種嘅式微，我唔希望見到香港嘅教會係咁。神讓我哋面對好多嘅困難、挑戰、時代嘅變遷，正正係神要讓教會覺醒、更新、復興嘅時候。我感謝主，神帶領盧牧師嚟到恩雨堂。大家要好珍惜呢位牧師，佢好願意嚟到去改變，好願意嚟到更新，好願意進入到社區嚟到去服侍。今日我見到輔堂嘅改變，係咪啊？唔係改變咗做得好靚，做得好靚，目的係乜嘢啊？去服侍見證啫嘛，做得好靚嘅，我希望可以能夠接觸社區有不同有需要嘅人。跟住個改變係乜嘢啊？底下最底下先，盧牧師講話最底下嗰層啲人最容易入嚟，唔使上2樓上3樓，係咪啊？嗰層我哋可以點樣可以服侍呢個社區，接觸到一啲好多未得之民、未信嘅人。求主俾我哋有一種咁嘅改變嘅思維，係咪啊？滕牧師喺本書裏邊講話，唔單止係服侍學生嘅工作，佢提到係乜嘢啊？提到係做基層嘅工作。50年前就係當時工業福音團契，嗰陣時香港仲係工業嘅城市，係咪啊？我老師劉達芳博士當時就喺工福裏邊，佢就同我哋講話，當時佢入到啲電子廠裏邊係點樣啊？同啲電子女工一齊去做，揼，好枯燥，一度做一度敬拜，喺當中去服侍嗰啲嘅嗰啲工人啦。我想問今日喺香港有冇工廠啊？冇啦。香港工福仲喺咪度啊？工業福音團嘅仲喺度，但佢服侍嘅對象都就着時代嘅轉變，佢哋都會改變。所以工福你睇到今日佢哋嘅神俾佢哋嘅異象使命嘅改變係咩啊？去服侍一啲戒賭嚟緊又籃球又可以合法化喎，賭博係咪啊？唔單止足球，乜嘢都賭個影響幾大？佢仍然係服侍貧窮、服侍基層，佢就會更新會改變。城市牧福團契係咪啊？以前叫木屋區福音團契喺安樂村係咪啊？秀茂坪上邊山泥傾瀉，我哋有間白屋仔，但係今日有冇木屋啊？冇啦，係咪啊？今日牧福都要改作城市牧福團契，而家仲改咗兩個名，叫牧福，去服侍好多基層，服侍貧窮。其實神俾我哋嘅異象使命係需要不斷嘅更新嚟到改變。求主幫我哋去睇到，我哋點樣察驗神俾教會嘅旨意，回應呢個世代嘅需要。神點樣去幫我哋去突破一種傳統嘅思維，願意更新改變。
更加求神俾我哋要建立一個咩啊？使命嘅群體，委身喺神嘅工作上邊。所以耶穌所講，我嘅食物係咪遵行神差我來者嘅旨意，作成他的工？頭先主席帶我哋唱詩，最後一首詩歌係咩啊？跟隨主係咪？我諗唔係單單你請咗盧牧師翻嚟呢個好好嘅牧者，帶領我哋教會點樣去繼續去前行。神係要俾我哋嘅大使命係乜嘢？啱啱復活節，耶穌向門徒頒布嘅大使命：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嘅都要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咩啊？你們同在，直到世界嘅末了。教會係一個使命嘅群體。如果教會冇咗使命，冇咗異象咧，聖經講話民無異象，佢就會咩啊？放肆。咪大家翻嚟坐咯，星期日翻嚟坐。如果神俾我哋每一個係咪帶住使命去到你所屬嘅，無論你嘅職場好，你嘅鄰舍好，你所未認識嘅未認識主嘅朋友都好，你願唔願意走多一步？願意將神嘅愛去分享？你盼唔盼望今日我哋教會能夠復興？你盼唔盼望我哋呢個咁大個禮拜堂能夠可以神將得救人加俾我哋？所以你就係期望我哋傳道人、我哋教會嘅領袖去做。如果我哋每一個唔係被神所呼召嘅門徒，一齊嚟到願意喺神當中去擺上嘅時候，我相信教會唔會有更新，唔會有改變。大家渴唔渴慕教會復興啊？同隔離嗰講，你要渴慕教會嘅復興好唔好啊？你先向神擺上好唔好啊？但願我哋都喺主面前去立志去擺上，但願我哋都能夠願意去喺神面前去更新改變，讓我哋教會都願意去更新改變。第二章，跟住耶穌講話：你們豈不說到收割嘅時候還有4個月嗎？我告訴你哋，舉目向田觀看，莊稼已經熟啦，可以收割噶啦。收割嘅人得工價，積蓄五穀到永生。我俾佢主題係咩啊？分題係看生命重永恆。耶穌所睇重嘅係咩啊？生命唔係單單係時工。耶穌所睇重嘅就係咩啊？撒瑪利亞呢個生命破碎嘅婦人。耶穌所睇重嘅就原來喺撒瑪利亞城裏邊，好多人未認識耶穌，未認識真救主。當耶穌叫門徒去舉目向田觀看，佢話莊稼熟啦。耶穌好多時喺聖經裏邊講到莊稼，係咪啊？馬太福音9章係講話係咩啊？話要收嘅莊稼多，作工嘅人少，係咪？所以求收莊稼嘅主打發工人出去收莊稼。莊稼其實係表達咗嗰種人生命靈魂嗰種迫切性。你唔去收割咧，就會死嘅，就會發白。喺粉嶺，我哋之前有個農莊叫創志農莊，我哋都有啲年青人喺度去做即係耕種啊，有機耕種，培育啲生命。好多時種咗嘢出嚟咧，你唔去趕住收割咧，嗰啲嘢就會點啊？就會枯萎噶啦，纖維化冇用噶啦。所以有陣時我都好肉赤噶。喂，快啲啊！啲菜已經係熟噶啦，割咗出嚟咧，我哋將啲菜去送俾一啲基層嘅家庭嘅咁樣嚇。同樣都係耶穌所睇到我啲莊稼熟嘅意思，就係話我啲生命你唔去得着佢，就被撒旦好似爬開獅子去吞吃去得着。今日可能我哋會睇重好多事工，
但唔係單單事工，係背後嘅生命。我同我嘅同事講，雖然我哋係一個社聯裏邊一個嘅社福機構，社聯嘅會員，但我話俾佢聽，我哋係一個福音機構。我哋成個服侍嘅理念，我哋係睇到，我哋唔係淨係做提供社會服務，我哋希望能夠建立生命。所以成個服侍嘅策略咧，我哋都會同教會合作。唯有教會先係對人生命一種持續關懷、同行、牧養。一般社福機構好似個案嘅啫嘛，你哋提供服務完咗服務未，嗰個 file 未 close 咯，唔會講，唔會跟進，唔會咩啊？所以我哋同好多教會合作嘅時候啊，不論我哋喺扶貧嘅工作上邊啊，愛心糧倉都喺教會裏邊，我哋有唔同嘅俾小朋友、俾家庭、俾婦女嘅呢啲種種嘅班組、生命嘅建立、福音嘅工作，都喺教會裏邊。而我哋同教會嗰種嘅同行係持續。最少半年、1年、2年，甚至係，以致我哋能夠同佢哋深化關係，以致我哋能夠可以嚟到去關心牧養佢哋。一般社福機構唔會。我都想分享最近我自己嘅心裏面一個好大嘅感動同埋負擔。喺上2個星期，我接咗一個個案。呢個案係一個同事轉介嚟俾我，去申請啲緊急援助基金同埋一啲超市券。平時好多時係啲家庭去申請嘅，啲單親家庭啊、新來港啊、活喺貧窮啊、雙程證有啲會申請。但係突然間有個青年人嚟申請今次嘅緊急援助基金，我睇咗，通常我批核呢啲嘅個案，我會睇睇我個案。一個年青人。佢嚟自破碎家庭，被父母都離婚又再婚啊！佢就被遺棄。但呢個青年人好聰明，好叻嘅。佢能夠喺恒大讀書，讀到2年班啊，甚至做埋學生會會長。但喺過往幾年社會嘅變遷底下，佢交唔到學費。生命亦都面對好多嘅困難，佢有嚴重嘅濕疹，甚至生埋疥瘡，住喺油麻地一個劏房嘅裏邊，想揾工都好難。加上佢嘅同我坦白，佢喺啲沉溺裏邊食安眠藥、食咳藥水。但我睇到佢呢個年青人，佢其實係一個好單純，佢好中意哲學。佢中意讀易經，為自己去起卦，幫人起卦。但當佢喺人生裏面最艱難，當我收到佢嗰份嘅申請表裏邊有血嘅，因為佢疥瘡感染，有啲人請佢嘅，因為驚傳染。我間屋裏邊有虱嘅，我同事幫佢買啲杜虱嘅水，等喺度。當我睇到嘅時候，我話同事，不如你俾我啦，你俾我去探下佢，關心下佢啦咁樣。我就去探佢。其實我可以批完緊急援助基金，簽個名，同事你搞掂佢啦，可以嘅。但我睇到呢個係一個生命，一個破碎嘅生命。喺2個星期裏邊，我同佢同行，聽佢講佢生命嘅故事。我覺得上個星期我同佢一齊食，佢話2日我冇食嘢啊，我就同佢出嚟食嘢傾偈，鼓勵佢。食咗3個麥當勞餐，巨無霸、麥樂雞，係咁狼吞虎嚥咁去食落去。你睇到佢話真係冇錢，我就幫佢點樣去幫佢建立一個新嘅環境，俾佢能夠好感恩，身邊去有一班同事同埋基督徒都能夠幫佢帶佢翻教會。翻到教會嘅時候，佢話牧師嗰啲編導好似對住我講，我話你聽到神嘅道好。耶穌講話好似撒種嘅比喻，有啲人去咗石頭喺啲淺土裏邊，俾雀仔擔咗啲喺荊棘嘅裏邊。嗱，其實你嘅土要放喺一個咩啊？
好土裏邊，你只能夠發芽生長啊，會結果。意思我哋好想佢脫離佢嗰個環境，能夠俾佢有一個好嘅環境去成長、去栽培。好奇妙啊！當我睇到佢嘅需要嘅時候，神就好多預備嘅。我就話嚟緊，我哋會原來我同工揾到，另外佢又遇到一啲關心嘅人，去同一個福音戒毒嘅地方。點不知有人帶咗上去睇嗰個地方，佢好中意個地方。神好似為佢預備咁樣。我盼望呢個年青人生命能夠被改變，被神改變。如果佢被神改變嘅時候，我相信神亦都會使用佢。弟兄姊妹，原來今日我哋睇見喺我哋身邊，其實好多生命破碎。前兩日我同一個牧師去分享，喺上水一個北都會，大家知北都會嚟緊好大嘅發展啊嘛，係咪啊？上水啊、粉嶺啊、蓮塘啊、古洞啊等等，佢就嗰間教會就開始去接觸社區，接觸好多人。佢就同我分享話：牧師啊，哇！啲人啊，接觸佢啲家庭真係好複雜啊，好破碎啊。特別啲新來港家庭，我哋都哇啲婚姻關係啊、性啊，即係好鬧交啊。你結咗婚離咗婚，但係生咗依個，你結咗婚好似好混亂啊。總之服侍容唔容易啊？唔容易嘅。要委身喺個生命裏邊，係需要我哋與佢哋同行，唔係淨係事工啊！今日我哋去探訪嗰度，探訪完算數啦，係咪啊？唔係啊！今日我去派單張，派完單張我以為我哋做咗啦。今日請阿 task 嚟去講宣教，講完宣教時聽咗，我哋好似做咗啦，會唔會啊？唔係啊！你知唔知喺我哋每一個都願意神俾我哋有耶穌嗰種嘅睇見，好多人困苦流離，好似羊冇牧人一樣嘅時候，神俾我哋嗰種憐憫嘅一種嘅睇見。當你打開你眼睛，當你行進社區，當你去嘗試下去問下神，邊一啲係困苦流離，邊啲係失喪嘅人。當你去問神，就會俾你睇見。求主幫我哋睇見嗰種靈魂嘅嗰種搶救靈魂嗰種迫切性。跟住收割嘅人得工價，積蓄五穀到永生。你知唔知今日我哋所建立嘅係啲咩嘢咧？成個社會嘅變遷。股票好似突然間騰落去，股票特朗普講兩聲又升上去咁樣，係咪啊？你係咪都會睇到我啲地上邊嗰啲嘅，其實會朽壞，會衰殘。但積蓄五穀到永生，係我啲唔衰殘、唔朽壞、唔玷污嘅係咩？就係生命。生命。今日我哋喺地上所建立嘅係我啲朽壞會衰殘，抑或係我啲唔玷污唔朽壞積存喺永生永恆嘅裏邊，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同工進入機構侍奉，有啲超過咗15年、10年、20年都有。按佢哋嘅專業喺出邊咧，佢可以揾好高薪。但嚟到機構一定係薪金一定唔會比出邊好嘅啦。但係佢所睇見嘅係咩啊？係睇見神嘅工作，係睇見咩啊？人生命嘅改變，帶嚟佢哋一種滿足喜樂。今日我哋嘅滿足，我哋嘅喜樂，建基喺邊度？會朽壞，會衰殘，因為建築喺我啲永恆嘅價值上邊。我好想講莊稼同工人，係咪啊？莊稼同工人咧，耶穌話要收嘅莊稼多，作工嘅人少，當求莊稼主打發工人出去收莊稼嘅時候，原來
工人喺邊度咧？工人就喺莊稼裏邊，喺莊稼裏邊。當你去收啲莊稼，啲莊稼就會興起工人。我自己做新來港嘅工作，新來港新移民嘅工作，我哋睇到佢哋嚟唔係淨係被服侍，佢哋嚟唔係淨係嚟攞嘢。有啲教會嘅觀念啊，我哋淨係嚟好似攞着數啊，唔係噶。每一個人喺神嘅眼中，佢都好想揾到自己嘅生命嘅意義價值嘅。問題我哋有冇俾機會佢哋？我哋點樣睇佢，佢就會點樣睇自己。如果我哋睇佢係我哋嘅包袱，佢就會成為我哋嘅包袱。如果我哋睇佢都係神所愛嘅啊，當佢生命改變嘅時候，佢哋同樣係可以服侍神。所以喺我哋嘅服侍嘅理念裏面，我哋好睇重就係點樣建立佢哋生命，點樣訓練佢哋成為主嘅門徒。所以佢哋嚟，就算未信主，佢可唔可以作出貢獻㗎？嗱，教會嘅觀念有時要改變嘅喎。嗰種觀念你有上過咩班，上過乜嘢你先可以參與侍奉，你先可以做依樣做嗰樣。當然啦，你唔會叫未信嘅人去點啊？去教聖經未信嘅人去做屬靈嘅嘢，唔係屬靈嘅嘢觀念都要改變。其實乜嘢都係屬靈嘅，係咪啊？好多嘢都係。譬如喺我哋服侍裏邊咧，啲新來港嚟，佢可唔可以一齊煮飯啊？可唔可以同你一齊去探訪啊？佢可唔可以去關心人啊？同樣都可以噶嘛。一個人佢能夠去有機會參與，有機會能夠貢獻自己咧，佢就越能夠建立喺一個團體裏邊嗰種歸屬感。所以喺我哋啲新來港嘅服侍當中，有啲婦女佢哋未信主都好啦，哇！一齊嚟煮嘢食啦，好唔好啊？一齊帶啲嘢嚟啊！一齊嚟要分享啊！一齊嚟去關心其他人啦。咁喺過程裏邊，你就可以嚟到去見證啦，可以去服侍啦，係咪啊？可以向佢傳福音。一切係從關係開始，你冇建立關係，你嘅生命好難影響人。所以今日喺我哋嘅同工裏邊咧，有啲以前係受助者，今日已經係成為咩啊？我哋嘅同工助人者。我哋有一個計劃叫做波亞斯婦女領袖培訓。每一年我哋訓練10至12個嘅門徒，已經係第15屆。今日呢一班嘅婦女已經成為咗咩啊？教會嘅領袖、傳道人，甚至有一個成為宣教士，翻去自己群族鄉下裏邊去傳福音、去見證。想唔想睇到興起工人？我哋就要去傳福音，我哋就要去做收割噶啦。收割嘅時候，神就能夠興起工人喺當中噶啦，係咪啊？所以教會其實使命好重要，我好睇重就係啱啱教新去嗰個教會調查出咗嚟啊，係咪啊？教會調查出嚟，哇！教會人數作得好緊要，係咪啊？唔係噶，喺越困難嘅時候，越黑暗就越需要光嘅時候，係我哋服侍好多機會。當安逸嘅時候，啲人唔會諗到耶穌嘅。但當佢喺好多嘅困難挑戰嘅時候，人手唔能夠做嘅時候，上帝嘅手就會做啦。點樣睇到神嘅榮耀喺我哋當中啊？唔係睇見人嘅工作，過往教會太多人嘅工作，人能夠掌控嘅嘢，咪做人能夠人嘅掌控嘅嘢咯。如果人唔能夠做嘅時候，你就會求上帝去點樣啊？去做啊嘛，出手去做啊嘛。當上帝做嘅時候睇到好多生命唔可能變咗可能嘅時候，就會將榮耀歸過俾我哋咩啊？天上嘅父。就睇見神嘅榮耀、神嘅同在喺我哋當中嘅彰顯，好多神蹟嘅奇事，好多將腐朽化神奇嘅一啲生命嘅故事見證，多唔多喺我哋教會出現？渴唔渴望？盼望我哋成為一個榮耀嘅教會。榮耀嘅教會就係你睇見神嘅同在，會睇見神嘅工作喺我哋當中。
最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下一章，殺與收同快樂。佢話叫撒種嘅同收割嘅一同快樂。我係俗語說：那人撒種，這人收割。這話可見是真的。我差你哋去收嗰啲沒有勞苦嘅，別人勞苦，你們卻享受他們所勞苦。撒種同收割原來係唔同喎。有啲人勞苦，有啲人係咩啊？你去享受人勞苦，不過其實唔緊要。神俾新福嘅使命，我哋係一個橋梁，就好似施洗約翰一樣，他必興旺，我必衰微。我唔係要坐大我哋自己嘅機構，我哋唔係要坐大我哋自己嘅教會，而係點樣啊？我哋能夠彼此嘅協作，喺神嘅國裏邊一間嘅教會，喺神嘅國裏邊，我哋能夠係彼此嘅去分享共享，好感恩嘅。我覺得當呢幾年社會變遷底下，我睇到好多教會都係點樣啊？好多嘅協作，好多嘅合作，機構與機構之間嘅合作，機構同教會嘅合作，教會同教會之間嘅合作係多咗好多喎，打破一種山頭主義喎，係咪啊？個個淨係睇住我自己嘅堂會嘅啫，有大教會就我哋教會自己大就得㗎啦，唔係啊！而家我哋睇見彼此嘅祝福，其實好重要喎。以前神睇機構係唔係好多教會睇機構好負面嘅，覺得機構攞咗教會嘅資源咧去做機構嘅嘢所以啲人話弟兄姊妹奉獻要奉獻俾教會，唔好奉獻俾出邊嘅機構由教會透過教會先奉獻，咁嘅觀念嘅喎。但而家嘅改變啦。好似教會覺得攞咗教會嘅弟兄姊妹去做機構嘅嘢，應該翻嚟教會做，唔可以出邊做。咁唔係，而家我哋調轉翻我哋差同工去教會，我哋攞咗喺社區裏邊嘅有嘅資源，同教會去分享無論係活動費扶貧所以愛心糧倉更加唔做機都係機構同教會去分享，係咪甚至差埋同工去教會。喺地區建立嘅 network， 嗰啲嘅我哋有學校嘅 network 啦，即係網絡啦，有社會服務嘅網絡啦，有地區嘅網絡，我哋將啲網絡嘅關係帶到去教會所以而家教會咧好中意同機構合作，因為機構可以同佢分享資源，喺機構咧可以將喺佢建立嘅關係網絡能夠帶到去教會。我同阿盧牧師，因為識得嘅時候，佢係服侍嚟到嘅時候，我同佢分享，我哋都建立咗。我見到恩語堂而家開始建立好多 network 係咪啊？好多關係之前有 Alpha 啦，係咪啊？啟塔課程你上半年開咗好多 Alpha 係咪啊？咁Alpha 嚟到幫手機構協作咁亦好多唔同嘅機構同教會嘅協作，係咪新鮮好多咧？係咪好有更多嘅彼此能夠支援咧？好唔好啊？你全部好好。所以無論你係撒種，無論你係收割，總要神嘅旨意達成，我哋就歡喜，我哋就快樂噶啦。弟兄姊妹，鼓勵大家，今日叫我哋重尋使命，即係神俾恩語堂嘅使命喺好多艱難裏邊，你哋經歷神知唔知啊？5幾年嘅時候，6幾年嘅時候，哇！呢度山泥傾瀉，神俾你哋幾多恩典啊！起咗一座咁靚嘅禮拜堂喺當中，係上帝嘅恩典。但當我哋經歷上帝嘅恩典，我哋願唔願意每一個都起嚟去回應神喺我哋每個人嘅生命當中嘅呼召？成為收莊稼嘅工人，帶住使命，無論你係撒種，無論你係收割，讓我哋都一同快樂，好唔好啊？一齊祈禱。主係睇到整個世界喺度變遷當中，但主喺洪水泛濫嘅時候，你仍然係坐著為禍。
主啊，你俾教會係一個使命嘅群體，就好似昔日你復活升天嘅時候，你所差遣我哋要遵行神你俾我哋嘅大使命，去使萬民作你嘅門徒。主啊，求你今日去差遣我哋每一個，讓我哋帶住聖靈嘅能力，讓我哋帶住基督你俾我哋嘅愛嘅激勵，去到我哋嘅鄰舍，去到好多未得之民當中，將主你嘅福音傳開，將好多失喪嘅靈魂帶進神你嘅國度當中。求主帶領我哋，願意神你嚟到去復興恩語堂，復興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更新我哋，俾我哋勇敢，俾我哋能夠敢於嚟到去改變。多謝主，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名求，阿們。